呢個產品咧，市面上咧幾乎係冇嘅。咁咧，因為我哋見到有好多女性啦，就受到好多問題困擾啦，例如經期亂啦、瞓得唔好啦，跟住明明冇嘢咧，但係咧成日都會好心煩氣躁啦，跟住又有心悸啦，又有盜汗啦。咁而市面上咧係冇乜外用嘅產品咧，係可以幫你哋平衡內分泌嘅。咁呢支咧就叫做花韻平衡滾珠油啦，佢唔係一般普通嘅香薰油咯，而係一支咧專門為都市女性荷爾蒙平衡而設計嘅天然滾珠。咁有天然嘅雌激素之稱嘅天竺葵啦，改善咧我哋更年期嘅盜汗啦，有疏通肝氣嘅一個玫瑰加茉莉啦，咁另外有快樂鼠尾草啦，就可以舒緩我哋經期嘅腰酸啊等等嘅症狀咯。咁咧，當經期唔舒服嘅時候啦，瞓覺前咧可以順時針嘅方向咧，可以碌落我哋嘅腹部啦，咁按摩一下啦。更年期咧心煩啦，可以碌手腕啦、掌心啦，跟住深呼吸去聞佢嘅香氣啦。另外啦，按摩我哋腳部嘅三陰交嘅位置啦，穩定翻我哋內分泌嘅節奏咯。呢一支碌碌咧，基本上咧所有女性都啱用嘅，而佢嘅花香味咧，亦都超香同埋超舒服啦。我哋咧其實有客人咧係中意呢一個香味，中意到咧叫我哋要出埋 shower cream 啦，同埋出埋 body cream 嘅。